聖誕節最希望收到 Loro Piana 嘅餐具，因為實在太靚。各位 Mings 嘅讀者，你哋好，我阿 Sa 蔡卓妍，我而家就帶大家嚟睇下 Loro Piana Holiday Gifting 嘅 Pop-up Store。聖誕節就嚟到啦，如果我要喺呢一度揀一份禮物送俾我心愛嘅人，我會揀頸巾，因為 Loro Piana 嘅頸巾係出名非常之舒服嘅，因為佢係用啲好細嘅 cashmere 去織成啦。咁同埋今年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哋呢個 pop-up store 有一個 section 係可以俾你做一啲私人定製嘅刺繡咯。咁我諗收到嗰個人一定會覺得好暖同埋好窩心咯。我真係收過一份好，即係你唔可以話佢係差咯嗰份聖誕禮物，因為我記得有一年我哋交換禮物係唔知200蚊定係300蚊咁樣啦個 range，咁跟住我係抽到4條廁紙咯，即係我覺得係好實用嘅，但係即係你明唔明啊？聖誕節收到就係嗰一下係有少少唔開心咯，跟住我仲要係攞住嗰4條廁紙喺條街度行咯，即係你着到好靚，跟住攞住4條廁紙。聖誕節最希望收到 Loro Piana 嘅餐具。因為實在太靚啦。其實咧都唔使等聖誕㗎，因為我生日嚟緊啦，就係幾個禮拜後，可以生日送咗先。